哇！阿全大師中魚啦，唉！哇！跟頭白粒啊！點解你會中我哋中唔到㗎？按條橋鳩撈起落去都得嘅啊！一定係白粒嚟，咁咬得。犀利啊！阿全，間口啫，斷咗咯，壓船底壓斷咗，咁樣功法。佢嗰個竹頭啊，嚟嘅係咁噶，竹頭嗰個位。哇！會長又嚟中魚啊！會長，喂，腰馬合一啊！有力嘅，哇！個屌啊，撳落頭啊，係要頂啊！咪晒嘴。攞咗。會長好耐冇試過咪嘴啦。收氣啲。白粒啊！哇兩煎擺啦！喂，一個中。一個又中，哇！哦，黃腳啊！哇！哇你啊！搞掂啊！好事成雙啊！頭嗰個出嚟。有迫力，唔使驚。我好有腳咋。唉，難得機會都唔拍係嘛，奇哥嚇？唔係點交代大佬啊？摸魚啊，冇魚拍閪嘛。我哋享受過程。唔可以，我唔摸。點用玩摸？豪七腳咋大佬，慢慢玩，擰鬆啲拉力。兩肩擺啦。快就 cut 到個鏡頭。未 cut 啦，梗係。播啦。哦，我添第二口啦。喂，大聲公，準備啊，大聲公啊！我撩咗，撩咗大聲公，又係斤零重嘅白粒，大聲公撩咗。喂，添，有個真嘅，真嘅係咪？呢個唔係。好細條，好細條呢個。喂，兩條纏埋一齊。邊個黃腳仔啊？嗰一件黃腳仔。原來我黃腳仔喎。你唔係黃腳，你嗰條唔係黃腳。啊，絲襪仔。用條書啦呢下嘢。好快搞掂。哦。細條條啊！細條條，哦，都有條白粒啊，跟頭啊。哦，十兩白粒啦嚇，呢條應該。喂，周志開，耶耶耶，係白粒啊，牛 K 喎，喂，牛 K，哦，大牛 K，喂，我諗住個大倉你都係咁片，幾好力！哇，大牛 K 啊，5斤重啊， 3斤片，係嘛？你做咩係咁講咧？我係講老把車。船仔幾咁精心炮製呢個臘腸飯，真係掂啊！呢個臘腸飯，食飯期間中條魚，唉，真係冇得頂。多謝奇哥，你想啊，你先好唔好？都見晒波，自己心中有數幾大條啦，唔使驚。哦，又係阿蘇，都好啊。
手板輸啦。喂，唔好彈到成碗飯都係喂。哎呀屌！可能牛車。可能係，除非唔係。哇！屌你老母，三冇波嘅。三冇波嘅。阿聽打二，我冇嘅。頂住啊！頂高啲啊！啊，見波。好啲 ，OK。哇！上啲啊！頂鋪就得㗎啦。頂鋪啊，食呢條三毛腳食硬。哇 OK。哇，8粒啊！哇，幾好啊！呢條唔錯。啊，有成績有成績。哦 OK 啊呢條。好，唔該晒。快啲影。哇，食得好急呢條咁死人8粒，會攞命。都係奇哥啖飯，搞到我有力量。開心開心。多謝奇哥。成日要攞牛皮上嚟先啦，全部坐低。成日跟住食煙。嗱，大聲哥拍緊片做戲噶吓。喂，使唔使2個牛皮咁巴閉啊？兩個人服侍嘅。都嚟㗎啦，人哋攞牛皮，你又攞牛皮人水。唔好揞住條先，大聲哥啊！你唔好理佢啦，唉，佢中意點就點啦。唔好理佢啦，今日佢斷咗好多口㗎啦，靜啲。攞硬啦攞硬。哇，又到周志開啦，唉。嗰個負責打緊地，大8粒嚟㗎，頭先張8粒嚟嘅，8粒多，好，夠啦，竹頭夠啦。 8粒多。唔係，錯，開圍式。咩嚟㗎？大沙。哦，耶！耶，好大條沙，又攞單美冠軍。唉，喂，做下樣喂，打你個10字嚟喂，冇錯啦，叫佢點打10字啊老細？撩埋自己。幫手。喂，鬧批佢喂，8粒啊！哦 ，very good。得啦，今晚有餸食啊！又多餐餸食。你條魚甩咗啦，同事。哇！又睇我哋個天會長表演，腰馬合一，哇！咬牙切齒，哦！上，好上水面。大個啊呢個。哦！沙粒啊，兩斤多嘅沙粒啊！點啊？喂，會長，你認食咗咁耐勾住水邊就仆街，仲抽到，拖嚟抽得㗎你。冇計啫，你個婆婆傻㗎嘛已經。唔係抌竹頭先抽，我釣前面嘅3毛啊，係啊，唔使鬧皮，唔使鬧皮，唔理佢住。哇！又一條大。我哋見佢哋買餸嗰陣時咧，嗰邊啊，哇，着撚到啊，你真係睇撚到都想嘔嗰隻咁啊！屌兩米精！哦，大沙，大沙，哇！一見我先揾翻落去。跟住再隔2個月咧，翻定咗喺度唔喐喎，食咗都。望住個心啊，定呢個心似個長網我添，試過啲一捉啊！我添，喂，浸晒波傑，唔理佢啦，唉，大波嚟啊！頭大波抽得啦！唔理佢啦。中啦！有啲力，唉，普通料啦，冇個料到，跟頭，8粒底，好唔該晒。好，唔該。哦，有好多粉，跟頭。喂，揼下鐘啊，大佬啊！我已經過咗啊！過。